你唔識我，我唔識你，或者可能將來你會好認識我。有好多人同我講緊，喂 James 啊，你要拍啲視頻啦，等人哋多啲知道你啦，或者喂你做設計做咗咁耐，你可以做一啲宣傳啦等等。其實呢啲説話講咗好耐好耐，我好糾結，好糾結。我心裏邊有好大嘅矛盾，就係究竟我應唔應該拍？我哋想拍乜啫？有咩好拍啊？咁你想做宣傳係咪？你有故仔咩？真係有故仔。咁其實我又有故仔嘅喎，我真係有故仔可以講嘅喎，好多面咯。我覺得我自己，我又唔中意成日喺度講設計，講咩作品，講乜嘢嘢。喂，大佬，好多人都識㗎啦，我咁多嘢做乜啫？但係有另一個角度，我又好中意講裏邊一啲地方，因為其實做一個 design 一個設計啊，其實每一件事係一個好開心嘅過程，裏面嗰種享受又好想同人哋講，好矛盾，真係好矛盾，真係都唔知點好，或者可唔可以做一啲唔同嘅嘢？但唔一樣之餘咧，我一定要真喎。我唔中意一啲人為嘅參與太多，去干擾嗰種。梁先生，你讀出嚟啦，你個問題啦，你咩性啦？咁我好唔中意。我想好 free。我中意喺 free 裏邊咧，有感覺，有溫度，有享受。當然，我好中意喺 free 裏邊又做到嘢。好矛盾，always 都喺度矛盾緊，係唔係應該要拍視頻？你知唔知諗咗幾耐啊？我差唔多諗到都有2年都有㗎啦。諗下先啦，或者你哋俾啲意見我啊，或者你俾啲 idea 我係點樣去拍啊？或者想知道我啲乜嘢嘢啊？如果識我嘅朋友啊，你可以話俾我聽啊。你見到呢個視頻，你話俾我聽想要乜嘢？你隨時講俾我聽。其實我都有好多 story 嘅，我 story 真係太多啦。或者可能真係諗通咗咧，係咪？